老豆，我買啲咁靚嘅飛春你唔貼，貼晒你嗰啲又白又紅嘅飛春，又醜又老土又唔老禮啊！唉，你識咩啊？呢啲叫白頭飛春，上邊嗰層白係形似白綾，攞嚟紀念以前廣東十國軍打仗嘅人嘅。當年你太爺就咁冇咗㗎。唉，依家掛唔到白綾，咪掛白頭飛春啦，好等佢哋識路翻屋企啊！老豆，咩係19路軍啊？聽都未聽過喎。仔，你唔好走啦！你老豆又唔喺度啦，屋企就剩翻一粒仔，你留低啦好唔好？媽，國家有難，匹夫有責，唔止我哋村啊，隔離村、附近嘅村係男嘅都去晒參軍打仗，我哋廣東人打日本仔啫，驚都未驚過啊！仔，咁你記得翻嚟啊！如果不能制裁呢個日本，就世界永不能和平。如果不行，我哋19路軍縱然是係犧牲晒，亦愛請我哋全國同胞嚟聯合一致嚟抵抗呢個暴人。啲日本仔嘅火力真係猛啊！以我哋啲咁嘅裝備，根本就冇辦法衝上去。攞白頭，使乜驚啊？等陣，我揦2個手榴彈衝上去。你點頭，你唔好啊！過嚟睇下，長官有咩指令先啦。我哋廣東人幾時驚攞白頭啊？你記得去我條村同我媽講聲。我哋下世再做仔啦，打佢老母日本仔！廣東佬啊，火氣旺，知榮辱，契弟先至唔敢打日本仔嘅啫。打佢老母日本仔！